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都係玩多人遊玩嘅。咁點交喺呢度開始咧？相信大家都睇到，係啦。唔該，幾個人入嚟玩啦。今日用嘅隊係杜滿坦基隊。我上一條片係咪用杜滿潑水北歐㗎？好似係。但係最得啦，希望今次都贏啦。不過上次上條片都用呢度打。上次打完都輸咗。水大炮裝得太光啦，我話唔要咁多啊。佢個血量好似聽講好少啫。第三級，消費值，唔知啦，好煩嘅。呢度睇唔出次將啲黃啲血改咗。可唔可以唔畀用大炮啊？好啊。呢隊血量，你只要轉到深豬，竟然係好似阿舊都回到門。第七關7 combo，轉乜嘢喎？What？有乜用啊？我跳起晒嘅先畀個技我。6 combo 7 combo，yes！ 皇關開唔開水柱號咧？就咁秒啦。啲衰嘢咪重門竟然。呢關大龍係唔知啦。好，2分鐘。
嚇嚇，七分黃隊。好啦，唔理啦，我哋今日條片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